有翼有腳啊，會飛啊嘛。飲湯啊，你攞。OK。哇！咩多到咁犀利啲渣咗？我多渣啊嘛！冇得好多。哇！你下晝冇啦，細渣啦！你搏命下晝冇啦嗰啲啊，清水啊！你睇下邊咧就唔同咗嘛？你睇下邊金嘅嘛？係嘛？你睇下邊個桶你咬落去，咬落去先。兩頭嘅，你兩個湯妹，兩頭嚟嘅。係啊，睇餸食飯知唔知啊？我兩個多餸先咬得幾嚿，冇餸咯，識打法。呢度一齊學。係啊，要我攞翻嚟斬。千祈唔好打聲啊！而家熱辣辣，熱辣辣。謝謝喲。係咩嘢？可以。最高峰開價去到2500萬佢都唔賣嗰時候，揾到隻豬係我賣嗰度2500萬。買翻轉頭得唔知啊？係咯，係嘛？係啊，買咗買翻轉頭咯。即係炒到整嗰度。仲黏黏地嘅，幾多料啊？幾多料？
啱唔啱食啊？睇下嘢。咁我睇住先喎。哦，而家啊。呢個70蚊。70。唔使搞啊！100蚊咧。夜晚啲啊！